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isy，而家同你介紹呢個沙田偉華中心一個308尺原則兩房，業主改咗一房嘅單位。最主要呢個單位成個裝修係全新㗎，家私電器齊晒，好靚仔嘅，即刻一齊嚟睇。單位嘅客廳門口入嚟，咁呢個客飯廳咧呈正方形。嗱，我哋睇下地面鋪晒雲石地磚啦，咁就有晒鞋櫃、電視櫃喺度。電視機啦、書台，呢個梳化，到呢個廚房，哇好新啊！成個櫥櫃、客廳啊、房間櫥櫃嗰啲裝飾都一樣嘅，入嚟有雪櫃、洗衣機。你睇個櫥櫃，哇乜嘢電器都齊晒，全部都係咁新㗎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，咁呢度仲有抽氣扇嘅。咁啊廚房啊乾淨企理啦。外邊嘅景觀先，咁佢屬於低層單位，但係呢，喺偉華嚟講啊，下邊4層呢係商場啦，仲有佢平台花園，所以其實咁樣嘅景觀都係開揚嘅。原則就2間房啦，咁業主就打通咗，做成就一房啊。咁啊右手邊呢度做晒到頂嘅大衣櫃，咁我哋望下衣櫃啊，哇都係新嘅，淺色設計。咁呢個係窗啦，窗佢亦都全部裝晒紗窗喎，唔使擔心有蚊。呢度好安靜㗎。呢度有張雙人嘅大床，哇咁冷氣都係新㗎啦。買入嚟嘅話，你即買即入住，租都係咩都唔使拎啲衫入嚟就得啦。你睇埋呢個洗手間先。咁啊有明窗啦，乾濕就分開。呢個浴室位置都非常之唔錯嘅。有興趣即刻打我電話92070684，我係 Daisy，多謝。